好大喎，Kelly嚇，行入嚟都冇乜嘢啊，就係咁咯。入邊可能有個museum。入去冇？佢係坐船嚟嘅。好緊要晒啊！原來有 shuttle 載我哋嘅，唔使行咁遠，咁啊熱到死，又係咁好靚好熱，坐個 shuttle 就好涼爽，又入曬，唔知要坐幾耐。到咗第一個站，又係有得食嘅。地圖喺呢度，我哋而家喺呢度，跟住一點點嘅行，唔知行幾多咧？好似好多啊，好緊要晒啊！出邊，而家開始行啦，好緊要晒，有啲唔願意行，不過俾咗錢，150千，大概6蚊美金。Our forest take nothing but pictures, leave nothing but footprints, kill nothing but time. Very nice put. See you again. 諗住防曬係咪都冇用啊？件衫收起嚟，最緊要係個風扇嘅聲，飛飛聲啊個風扇。呢個天時真係90幾度啊！而家呢度有一個食嘅地方，跟住呢度有一個蓮蓬塘啊，蓮花好多，又可以行出去，亦冇咩睇嘅，就咁樣行一個圈，嗰個山景都幾靚。竹林，行翻上路先。嗰度唔知係咪可以穿過去嘅，一樣嘅標誌，冇傷害嘅生活。繼續行。呢啲建築物係印度都有份投資落嚟保護佢喎。呢度就行上去睇第一座，剩翻都唔係好多嘢啫。不過啲磚啊，啲嘢都幾先進喎。原本應該係咁樣嘅，冇乜嘢嗰邊。哦，可以入去睇下，唔知咩嚟啦？廟啦，即係一間屋啦，攞嚟住啦。啊，兜個圈影一個圈。範圍都幾大啊！剩翻呢啲，本來係點樣就唔知。呢度又有得食，有戲睇喎，不過今日而家冇。
嗰度有一個建築物要睇。而家我哋響邊度？哦，我哋響依度，所以繼續行，繼續行，快快搞掂，收工。而家係第二個建築物，睇下有乜嘢值得睇。啲磚邊度攞嚟嘅？講乜嘢？唔係好清楚啊！全部係廟嚟，大廟，但係冇得入去嘅，好似其他呢啲咧係 satellite temple， 係可以入去嘅，不過而家唔俾入，或者啲 structure 唔係好健全，喺呢度仲要 reinforce。哇！入邊好多呢啲磚喎，呢啲磚唔知響印度攞嚟啦，即係話佢哋有辦法喺度製造出嚟就正。啲廟嚟嘅，哦 ，very cool。哇！呢個入得去喎，哇！啲嘢好結實㗎，入邊好涼爽，冇風。哇！差唔多成呢個有啲似嗰個 Angkor Wat。啲廟啊，嗰個應該係入得嘅，入邊可能大好多啊！呢個。呢個入邊好多嘢，可能響第二邊入得去。我哋過去第二邊先。影到個 cat 頂啊，應該加咗落去啦。而家變咗好似個博物館，好多 statue。而家入邊溫度都好高啊，因為有太陽光射入嚟。呢啲磚啊，呢啲磚好壞嘅，整出嚟冇嘢喺印度。書話係一個邊個？Welcome to my 加咗工字鐵 reinforce 咗。而家離開第二個，跟住咧又去第三個，都係喺附近嘅啫，好在唔係好遠。哇！呢度有一條小溪，仲有啲魚仔添啊，細細條嘅魚仔。
嗰邊仲有一個啊。OK。好嘅你。OK，而家去緊第3個。呢個好似仲少嘢喎，冧晒啊！呢個幅地又好大喎，但係咧好似冇咩建築物啊，剩翻嗰3、4座嘢喺度。呀！磚俾你，係而家嘅，佢嗰啲磚咧就係鹹嘅。呢度冇咩建築物剩，就係剩翻呢啲。都唔知係咪冧晒，行緊喺前邊嗰個好似間屋咁，又係冧晒嘅。我懷疑都係廟嚟嘅。呢個又入得去㗎喎。有個 statue，呢個就冇頂，全部都冇頂咗，只係起到一半啦，即係話應該係起到一半吧，就係樣咯，又為咗出邊個可以。邊係做咗圍牆喎，呢個又係冇嘢嘅，淨係咁啊，冇頂，入邊又係一個都唔知係咪攞嚟 sacrifice 嘅地方，居然有一個森林起呢啲嘢喎，真係好多 question。上去嘅，又唔知咩，好似個迷宮，呢度有一個大石，好似係裝水喎。幾大啊？呢個第3個，而家上去第4個係咪啊 ？No clue 啊！要上樓梯嘅。哇！個遮可以擠度嘅嚟。呢個係第4個。大同小異，又係好似廟咁嘅，有個梯，呢度仲好似有個池咁上去，跟住呢度又有嘢圍住，但係咧呢個就好低嘅，可能係冧咗。佢旁邊左右有得出去啊！應該係廟嚟嘅，一模一樣 ，symmetrical。跟住呢度大門入去，又係
係咁樣冇頂，燒咗，即係話起到一半咧。同頭先我睇嗰個第3個 building 入邊，中間有一嚿大嚿啲嘅，啲 structure 幾靚。個 building 嘅後邊行一個圈。building 嘅左手邊又有一個石碑喎，唔知嗰係咩嘅咧？印度字啊，睇唔明，挑黑啊！OK， 完畢。喂？睇第5座。OK， 就睇完啦。OK， 而家睇第5座，落山先。而家去第5個，經過呢個魚塘，好多蓮花，又有大魚。啲魚見到我哋嚟驚喎，突然間游出去有太陽嘅地方。OK， 呢個佔嘅地面大啲喎。600幾年前喎，600年嗰陣時啊，四方。唔知咧，有圓嘅。頭先我見到屋入邊有一個好大個㗎，係長方形嘅。依間就好似完善啲喎，係咁樣嘅，睇到冇？佢唔係嗰啲火燒得嘅嘢嚟㗎。呢個唔知入得去冇咧？兩個 pillar。嗱，呢個比較完善啲，有頂嘅，好似頭先嗰個第1個咁啊，唔係第2個嗰個。呢個仲有間房添啊，地嗰度喎，有泥土，唔知攞嚟做咩咧？哇！個頂好高喎，一直尖住上啊！哦，啲石就係咁樣鬥嘅，所以個頂都係用磚嘅。呢個又係咁啊，一直去到篤嗰度啊，啲石就咁樣鬥。大家幫我影一張。可能起下又冇起咗啦，後邊都有一嚿仲大嚿嘅，又好似起到一半冇起。其實佢哋嘅方法，猛仔啊，草蜢仔啊，你睇你，哎呀幾靚啊！嗱，其實有啲磚就係咁樣搭下搭起嘅，問題係啲磚邊度嚟嘅？嗱，呢一座咧，佢哋有可能起得唔好啊！啊，起得唔好就起到變得咁啊！呢個佔嘅地面積大啲，而家佢哋想救翻呢間。The artifact originally located here has been removed into the exit.
做嘢好 No, I 似 understand what you said. No, but there's more to go. 未起好， No, 就 I 係將入 know. 邊啲嘢攞走咗。 so fast though. You talk faster than I talk in English. Except no, you don't. 好熱啊！而家，唉，又係咁樣，好似雕空咗，耐咗啲磚就會冧。呢個嘢唔知咩嚟嘅，哇，好靚啊！嚟嘅，呢隻又唔知咩嚟嘅。而家照咗攞翻去睇，好鬼熱啊，好多人睇啊！都係正。翻啦！而家走啦，曬到好似鹹魚咁啊！唉，好在有車仔載我哋翻呢度，但係都係要行一段路出去。由嗰度行出嚟，都係仲有一段路，好緊要晒。呢度有個博物館，解釋下呢個咪新嘅歷史，我哋都冇咩機會去睇。Oh yeah, we're here. 呢個電話啦。Oh, this way. 講咩啊？係啊，佢哋食我哋嘅 spring roll 頭係佢哋薄薄嗰透明嗰個係攞米做嘅。係啊。佢個 salad 嗰陣有個粉面，好食喎呢個。放嗰個香香茅好食。我話呢個就係個游泳池個 hotel， 好逼食，細個。做咩嘢？走得未啊？呢度就係個 night market 嗰度。
哦，呢個係我哋嘅 hotel，呢個 view 就係 River View。個 hotel 好靚，very good。哇！呢個又 fly 嗰啲啊，個 Grab car 唔入得嚟喎，所以我哋而家要行去大路搣佢。呢度有一間 hotel 啊，唔係沙菜基地呢度係。哦，基地嘅圖啊，入咗個大戲院喎。Where are we now? Okay. 成個島啊，由呢度入嚟，呢個房區，見到呢個房區，所以呢度明下，好多嘢睇。跟住咧入面咧就係呢個就係呢個。呢個好似個 like a Disney theme park 咁啊！而家行咗入去，呢度有好多 shop 嘅。呢個地方叫開安 Memory，Light to Sky。慢行呢度咧就舒服好多，冇咁熱就。有嘢食。果汁水啊！呢個啱你喎，呢個食咩嘅？嗰個係。哇，好多嘢！Số tiền nguyện ở lại thì cùng chúa lọc phải các ngày lành tháng tốt để tổ chức hôn lễ khắp nơi hoan hỷ chúc mừng.
人鎖橋啊！餐館幾靚嘅，呢個就係我哋要嚟嘅 show 啦。座位就冇定㗎啦 ，first come first serve， 但係有3種位，我哋買最平嗰個。最平嗰個好似係600千啊，大概24蚊美金，買2張先。Still early. OK。佢個故事好似溫泉公主咁樣。Not the same story。呀，又係個公主咧，為咗嘅人民。哇！呢個餐館幾靚。而家冇太陽曬，但係咧好有啲焗，有啲潮濕。Moon Bridge 啊 ，this is。不過咧，唔知做咩又分嗰邊係 Chinese Korean， 呢邊咧就 English Vietnamese， 唔知有咩分別？我哋個 hotel 就喺嗰度，呢條河，哇，幾旺！而家幾多點啊？9點幾啊？啱啱睇完戲。裝香 and a Christmas。Oh, sorry 冇。
我以為佢做咩？呢個就係巴沙馬林有越南海岸，睇住有咩食。我哋未食邊個？炒魷魚。Thank you. One whole roll. Mr. Bean. Mr. Bean 啊！係 cream pancake。 thì thấy ngược tới mua mà hòn cái là bát liền này rất không ăn vô mua có nghe cái gì không 呢個好似見過好多有 franchise。呢個又唔知食咩啦，唔講。Hello 食炸雪嚟喎。 Very colourful。Mr. Bean 啊，好出名喎，頭先嗰度有 Mr. Bean 喎。咁多 Mr. Bean 嘅，但係唔係你嗰啲麵包啊？ Grilled rice paper， 大香腸，大魚水，千，只有10幾蚊兩個人，大概12蚊咁。 Wii 喎出名喎 ，AI 講喎。Oh my goodness！ What is？ 好多啲細檔口喎，好多嘢食。青蛙啫啊，蝸牛蝸。哇！呢碗幾靚，拎啊！10點啦，係咪？哦，好涼。啊，頭先叫我哋坐300千2個人。Good boy。啊，冇人嚟啊？Good boy。
翻去個 hotel，10點幾夜晚啦。